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收睇堅持開封。咁今次咧，我就會同大家開封呢一個嘅異形羅慕路斯嘅bullet 係啦。咁啊，點解會走去開 bullet 咧？就係要教大家咧就抵制啲 bullet，要認清楚啊，係啦，千祈唔好買錯，係啦咁樣嘅，係啦，即係用心良苦。咁而家試咗以前睇下隻碟未開封之前個樣。咁啊，佢呢啲 bullet 咧就即係佢盜亦有道啦。咁通常咧，佢哋咧就係有個簡裝啦，就一餅嘢咁樣嘅，係啦，好薄嘅，即係膠有個膠套咁樣入住就算嘅，即係唔會話咧好似呢個咁樣啦。佢呢個咧就盜亦有道啦，定乜鬼啦，就有包裝咁樣嘅，係啦。咁啊，首先正面就係咁啦，佢嘅設計咧就其實攞咗一啲嘅嗰個海報嘅設計咯，即係你通常咧，如果你行個地鐵定乜鬼咧，都係呢一個咧，阿華裔演員係啦，俾隻飛七架抱面蟲係嘛叫做，咁啊攬住咁樣，即係佢有少少掙扎，又揸住佢條尾咁樣，就做一個嘅即係一個海報咁樣嘅設計咁樣啦。咁佢其實就將個海報設計就笠咗落去咁樣嘅啫，係啦，呢個嘅設計咁樣。咁啊正面其實冇乜特別嘅，係啦。咁啊但係側邊咧就好搞笑啦，側邊咧佢係會有呢一個嘅霍斯拉啊，即係嘅 logo 咁樣啦，係啦。跟住咧就係咧佢呢個側邊咧就有個英文 logo 啦，跟住落嚟咧就係伊閃奪命男咁樣。咁啊咁同埋咧就呢個標誌咧，你就可以認佢啦，因為有幾間嘅，有啲就貓仔，有一間 W 咁樣，跟住同埋有一間好似菲林咁樣樣嘅，係啦，有一間係 C4 咁樣嘅好似寫，咁你就認清楚佢哋咧，呢啲就係 bullet 嚟噶啦，係啦。要小心啲啦，知唔知啊？唔好買 ，OK？咁啊，跟住咧，咁啊呢度咧就有3個角色咁樣啦。咁啊呢個係主角啦，係啦，跟住同埋咧就係佢嗰個嘅細佬啦，係啦，應該。但係其實我覺得係似一個有啲問題嘅阿哥咁樣咯，係啦，即係個感覺俾人。咁但係就我記得有冇記錯，應該係細佬嚟噶嘛，係咪？機械人細佬啦，係咪？應該係就，但係我其實覺得係應該似機械，即係感覺上俾人睇係似機械人阿哥咁樣咯。但係就好似應該係佢最後。即係佢個設定上應該係細佬嚟嘅，係啦。跟住呢一邊咧就有啲簡介咁樣啦，係啦。跟住有少少即係有3個劇照咁啦。跟住又話咩呢度咧話俾人哋聽咧有 bonus 啦，咁唔知係咪啦嚇？即係通常呢啲都係 hea 咁樣嘅咋，係啦。咁啊，但係有啲碟咧佢又會有埋 bonus 咁樣啦，係啦，即係佢嘅 bullet 咁樣，咁啊好搞笑嘅我自己覺得。咁同埋咧呢一度咧都係有少少中文簡介咁啦，係啦，特登加插入去嘅，係啦，偉大嘅祖國，係啦。咁啊跟住同埋咧佢呢度咧就有講咧話係咧。佢有一個咧獨有嘅原版啦，同埋一個嘅中文咧嘅導覽嘅即係可能係隻碟嘅本身佢嘅嗰個嘅 menu， 同埋佢自家即係整 bullet 嗰條友嘅，佢哋整咗個 menu 出嚟咁樣，即係個中文版嘅 menu 啦，係啦，即係咁樣啦，大約就係咁啦嚇。咁而家事不宜遲，開咗佢嚟睇下先，係啦，即係 bullet 好得意，佢唔係就咁樣一個嘅膠套咁啊，佢係呢個盜亦有道啦，要特登包裝咗佢俾你開嘅，即係逼我要即係開封呢個 bullet 係啦，即係要 bullet 都要開封咁樣。咁而家事不宜遲，拆鬼咗佢嚟睇下先。好啦，咁啊話咁快咧，我就開封咗呢隻 bullet 啦。咁啊拆嘅時候就好 Q 大陣味嘅，即係有啲係咪工廠味定咩味我都唔知啊，即係總之係有味啦。OK。咁啊正面就係咁啦，跟住咧佢好興嘅 bullet 咧就係點咧？佢呢度咧好搞笑啊，佢係會有即係打開咧，但係咧。會有個劇情簡介咁啦，咁我相信咧，佢噏嗰啲嘢咧，就同呢邊咧噏嘅嘢係一樣噶啦，係啦。咁啊，另外咧就係有講咧，就係有啲咁啊，另外咧裏面咧就會講咧話有啲咩語言啊、字幕啊、特別收錄啊嗰啲嘢啊咁樣嘅嘢啦，咁樣啦。咁大約就係咁啦。跟住咧呢一邊咧，佢好搞笑啦，佢係撲你個街啊！呢個係佢用咗滑面嘅喎，佢呢個打佢個靶係啦，即係啦，佢係用咗滑面咁樣咯。咁出面呢啲咧，你睇到咧，佢係鞋面啦，同埋咧，即係佢所有即係嗰啲 bullet 咧，全部都係噶啦，佢係會鞋面咁樣，即係好似唔得清晰定點嘅，即係嗰啲紋路啊，係啦，即係佢有啲紋路咁樣嘅，係啦，即係啲 bullet。咁但係咧，佢好得意啊！佢呢度咧，佢又唔係求 Q 你奇嘅喎，佢呢度又摸落去咧，即係佢想做少少突嘅感覺，係啦，咁所以就佢有少少。係啦，佢喺呢度畫身面咧，有少少係咪嗰啲咁嘅突出嚟，想做個立體感咁樣？你又吹，哇！你真係 bullet，你都要搞咁多嘢嘅，你真係嚇，你真係盜亦有道啊！你而家同我係啦，咁啊呢個平面啦，係啦，咁其實呢個咧就同呢個一樣嘅，係啦，即係純粹俾你打開咁樣啦。喂，其實呢個咧都可以唔要，基本上係咪啊？咁但係其實佢成個嘢咧，佢成個套咧，佢成個套係鞋咁樣嘅喎，係咯，鞋嘅喎。咁啊褪出嚟先係啦。
咁佢好得意啊！佢呢個真係我覺得，即係佢有個套啦，係啦。咁啊，通常咧佢膠套，即係佢而家呢個有個紙套啦。咁有啲膠套咧就其實咁樣咧就賣俾人嘅啦，咁樣嘅係啦，即係有個膠套咁樣套住咧，咁樣嗰啲叫簡裝咁啊，大家要提防啊嚇，係啦。咁啊而家呢個咧就係嗰個即係佢哋嗰啲嘅膠盒啦，咁好明顯係乜嘢啦，係啦，即係佢哋自己啲自家設計膠盒咁樣，即係嗰啲即係我哋通常咧，如果嗰啲正即係咁啊，通常咧我哋正版咧就唔會係咁樣，即係呢啲鞋濕濕咁樣。即係唔會咁樣嘅膠盒咯，係咯，咁啊，但係佢呢個就即係唔會話去到咁直咁樣，通常會彎啫嘛。咁啊，呢啲係嗰啲咩假盒啦嚇，我哋通常話咩叫代替品啦，或者叫做係啦。咁啊，而家就睇下個正面啦，正面就係咁啦，就同呢一邊係一樣啦。咁側邊啊，咦，好得意嘅，佢係其實頂佢個肺咧，佢係接 Q 咗嘅，應該可能咧原本呢個應該咧係俾人哋咧拎去做嗰啲簡裝咁嘅，咁但係就有少少似係。唔好做簡裝啊，頂你咁啊，拎去做呢一個嘅膠盒版先咁樣，咁啊，所以就佢要套翻落個膠盒度啦，係啦，咁所以就又拎翻出嚟咁樣咯。因為通常呢啲咧就會係俾人哋接埋埋咧，就接翻落去咁樣嘅，係啦，用咗嗰個簡裝嘅版本。咁啊，佢好得意咧，佢裏面又冇奪命男嘅標題喎，即係純粹咁樣英文咁嘅喎，好搞笑。咁啊，後面咧就係咁噶啦。咁其實咧，你呢一度咧，如果你咧用翻一個嗰啲叫咩，即係你用翻。即係通常人哋正版嗰啲盒咧，其實又可以Q 到人嘅喎，頂你真係唔係講笑喎！即係佢裏面呢度做得幾好咯，佢冇嗰個即係嗰啲簡體字啊嗰啲嘢咁樣，真係頂你。咁啊，但係就呢度冇得啦，呢度佢哋咧啲 Bullet 太中意，即係驚整花你隻碟啊，就中意佢哋啲保護太誇張，即係好中意用呢啲膠點講啊，即係呢啲膠袋咧入住你隻碟咁樣咯。咁啊，就同埋就。佢兩邊啦，係啦，即係咁樣咯。咁啊，同埋就佢呢個膠盒係可以入兩隻碟咁樣啦。咁啊，呢隻咧就係嗰隻碟啦吓。咁啊，咁其實咧佢個色咧，人哋應該紅色噶嘛。咁其實佢係有啲唔同色，即係黃黃地咁樣。咁啊，英文標題啦。咁同埋就點講咧？佢因為始終咧佢係 Bullet 啦，係啦。咁啊，所以就佢係印得嚟咧就有少少蒙嘅，係啦。咁但係就佢呢個咧。算係咁噶啦，印到咁嘅款，因為我見過有啲咧嗰個色係好點講啊，個色係好乜嘢噶，即係印到好淺色。咁其實佢呢個比想象中咧深色，真係算係咁噶啦，係啦。咁啊，大約就係咁啦。咁好啦，咁咧今次咧我哋呢一條嘅開封片咧就開到嚟呢一度先啦。咁多位觀眾，咁啊，如果你想支持我嘅話，你可以訂閱個 channel。咁啊，我哋嚟緊咧就即係同大家咧即係嗰啲叫鑑定多啲呢啲 Bullet 嘢，OK 係啦。咁但係。堅嘢都開嘅，係啦，咁只不過真係教大家分辨下呢啲，即係我聽人哋講咧話咧，即係我唔知啦，即係外國人嘅心態咧，佢哋好得意，就好中意咧買，即係有啲 YouTuber 就中意買呢啲 Bullet，就睇下到底佢整成點咁樣，咁啊，即係外國人覺得好得意喎呢啲，咁啊，希望就整一個呢啲少少嘅新嘅，即係點講，一個新系列啊，即係一個少少新嘅元素咁樣啦，喺我呢個 channel 度，即係同大家就分享下咁樣，咁啊，希望大家幫到大家啦，咁啊，你知啦，有啲人唔識分堅嘢同埋 Bullet 噶嘛，係咪先？咁所以就希望可以幫到大家啦，咁就 OK 好，我哋下條片快再見，咁多位，拜拜。